接收唔晒。唔得嘅，即係你就係冇錯冇錯。你就係要用另一個係啊，接收唔到。資質冇你咁高啊，成。唔係咯你。想俾啲脂肪我哋俾唔到。俾唔到，所以我細佬以前我哋大家講笑啫。佢話可唔可以學啲武俠片咁樣頭頸頭腳頸腳，你就輸送晒嗰啲功力俾我。哦。武俠片啊！你要俾我娛樂心係啊喺呢個。咁啊，梗係講笑啦。發功。得唔得啊？真係佢話，即係講笑咯。咁而家咧啲 AI 咁發達咧，可唔可以用咗你嗰啲思維模式灌輸咗？喂，而家唔係而家開始出呢個問題喎，抗議 AI 嘅嘢喎，你知唔知 AI 而家有不死人啊？抗議 AI 抄襲咗嗰啲藝術家嘅作品啊！哦，哇！而家唔係 AI 抗議人啊，係人哋抗議 AI 啊！唔同㗎嘛。嚇？你話唔同㗎嘛？人畫同埋 AI 畫。咁但係嗰啲 AI 唔係嗰啲作，咁我條氣就唔順咯。咁樣都要同，咁咪告個 AI 咯。唔係而家唔係就出現個冇啊美國啊！我就知道嗰個人死咗之後，可以將佢嘅意識輸送入個電腦嗰度，即係呢個人咧就永遠係個機變咗部電腦咯。已經其實話有第二次創作，我覺得咧有時真係都好搞笑呢樣嘢。咩第二次創？將人哋嗰個蒙羅麗莎咧，胡鬚佬又有，肥佬又有，變咗隻貓嘅又有。我覺得其實呢個都係侵犯嗰樣嘢。咁好似死咗50年就冇版權㗎咯喎。呢個唔係有冇版權，呢個係我覺得係你作為一個，所以我唔將呢啲抄襲嘅擺上網啦。哦。我又唔係自己唔識畫，咁你點樣揾原創嘅？即係你要揾個人咪？因為我自己求其揾張相片我就已經係原創㗎啦。因為我根本我唔係畫到嗰張相片一樣㗎嘛，咁啊係喎。我係參考啫嘛。係咯。即係你而家電影都係㗎嘛，啲人如有雷同啊，實屬巧合啫喎。咁啊，的確係會有呢樣嘢嘅喎。我記得我嗰時我喺畫廊自己諗咗個新嘅題材，一行出再起少少光，因為我想呢個光再出啲。檸檬黃同土黃梗係有光一個色啦。我正話嗱，色咧就其實相當重要嘅。人哋未去細心去睇嗰幅畫，譬如畫廊啊，未細心去睇到嗰幅畫，霎下眼嘅時候咧，就係睇到啲顏色，第一個印象，呢個係第一印象。然後先至慢慢再去欣賞嗰幅畫，咁所以咧顏色好咧係着數咗嘅，即係你好似做藝人啊，樣係着數咗嘅，你靚就係着數咗嘅。你做一個老官都係聲色藝啊嘛。嗰次我唔知咁樣，藝係擺咗去最嬲尾，點解藝會擺去最後尾咧？因為嗰啲都係天生嘅，聲同色都係天生嘅，藝係可以學嘅，係任何人都可以學，係後天嘅嘢嚟嘅。咁我哋畫畫咧，其實就係唔需要聲，唔需要色，係需要藝嘅啫。你靚唔靚冇所謂㗎。你出名就可能會上雜誌嗰啲靚嗰啲會多啲合作機會喎。唔係聲色藝咯，都係。如果係好樣衰嘅話，佢都報道你樣衰。真係㗎，呢個一個好現實嘅。你教學生阿雪紅，雪紅啊，你教學生會唔會嗰個學生靚啲，你對佢好啲㗎？會啊。會唔會啊？如果佢肯努力，我入咗去洗手間。啲㗎嘛。唔係咯。你會即係成面都係密屎咁樣，你好似嗱嗰啲幼稚園嗰啲細路女。啲細路仔
細路仔都會有好核突㗎，即係咁狂撩鼻屎嗰啲都得㗎嘛。咁佢可能都係冇嘢過，佢可能。咁其實佢真係好求其嘅。我雖然知道佢係求其，但係我畫嘅時候咧，最好有翻少少組織啦。但係亦唔需要太過刻意喎，你太刻意咧就同即係呢個畫風有啲唔同。你可以全部將佢細緻咗㗎，咪另一個風格咯，冇所謂。但係而家我唔係要你哋呢樣嘢，我係主角都仲係喺個人像嗰度。嗱，呢啲你覺得佢硬咧輕輕揩一揩就乜事都冇㗎啦。其實趁濕嗰時揩都係一樣嘅。咁啊，第二次咧就跟住我由頭到尾畫一個人像啊，畫幾幅啦，畫幾幅我相信會得到一個效果㗎啦。一幅就或者都唔得。嗱，再加翻少少呢啲咯。因為呢個人像而家始終都係佢嘅主題，你做得佢靚咗咧係 OK 嘅，你做得佢差咗係唔 OK 嘅。再加翻一啲頭髮絲，咁咧點樣？佢喺邊個部分加咧？嗱，呢度你去自己去分析下。嗱，呢度一執，但係佢好似冇乜頭髮嗰個感覺，咁你就喺佢加多兩筆。嗱，呢度又有一大嘅組別，但係佢可唔可以分翻佢一少少咧？嗱，呢個係靠你啦。嗱，呢個靠你去領悟啦，因為你幅畫同我幅畫始終都係有少少偏差嘅，無論位置啊、各樣啊，都係有少少偏差。咁所以你要去翻嗰個原理，你或者唔需要呢一筆。我就覺得我需要嗰一筆，你未必需要，因為你嗰度可能你上一次嗰一筆咧已經係得到你預期嘅效果啦，咁你就冇必要走去再加啲嘢落去。咁就講我就覺得呢度我加翻兩筆好啲，咁我先至加啲嘢落去。嗱，呢度我嫌佢咧，俾翻一兩條咯，唔好太刻意喎，唔好太刻意。嗱，我又做一個錯誤嘅俾你，突然間咁樣，哇！呢幾條若果做得靚嘅，其實都無傷大雅，對白又唔係好靚嚇，咁突然間有幾兜咁嘅嘢喺度，算點咧？咁你就用翻支乾淨嘅開叉筆。明嗎？嗱，用翻支乾淨嘅開叉筆，輕輕拉一拉佢。我咁樣做咧，真係想你哋快啲做到呢樣嘢，唔好再拖落去啦，拖落去咧嘥時間。嗱，點解會咁樣做咧？因為我覺得你哋用喺前半段啊嘅時間啊太多啦。都俾你用晒啦！我心目中嗰4堂都俾你用晒啦，都未埋尾。應該咧前半段咧，可能咧就畫咗1堂，至多咧就再執佢都 OK 噶啦，就留翻嗰3堂或者嗰2堂半咧，你都要去做埋尾嘅功夫，唔係仲留翻一大橛埋唔到尾嘅。冇時間限制係呃人嘅啫，又係唔係有你唔等錢使，又唔等錢開飯，又係嗰啲咁樣講法。我玩嘅啫，咁玩嘅又唱到走音又得，乜都得啦，你中意就得啦。自我感覺良好。嗱，呢啲就斷咗㗎啦，斷咗咧你要黐翻落去個頭髮嗰度。咁你可以畫隻手啦，我兔仔揾咗一大紮出嚟㗎啦，下次可以俾你㗎啦。咁嗱，呢啲手，因為我哋要配合翻個面啦。你既然面嘅筆觸唔係咁強烈，你手咧都應該柔和翻佢咯。其實呢個趁濕嗰時咧，第次你坐喺我身邊，我就會要你做埋呢個部分㗎啦。嗱，輕輕揩一揩佢已經係啦。不過我覺得你哋做嘅時候咧，就一係就走咗，一係走咗位啊，一係就過咗做得太過分。
輕輕揩一揩，嗱全部都柔和晒㗎啦。嗱呢啲輕輕揩一揩，咁去到呢隻手咧，更加咧，你睇好多古典畫咧，啲名畫啊已經講到，佢都係着重咗呢度嘅啫。去到呢度咧，好黑嘅，通常嗰啲古典畫呢度咧就黐咗落個底㗎啦，係冇乜點樣搞嘅。尤其是林布蘭，所以林布蘭嘅夜巡咧，佢係一張其實佢係一幅成功嘅畫嚟嘅，但係嗰時啲人就唔欣賞啊嘛，覺得嗱呢個咪就係好似我正話講寫相咁咯，寫相嗰啲人唔中意啊嘛，哇嗰個又俾咁多錢，你又將佢畫咗喺前邊。我又係俾咁多錢，你就畫咗我喺後邊，仲朦朦地添。所以嗰幅畫咧，阿林布蘭就唔衰啊，攞嚟衰啦，可以講。若果佢咁本來佢係啱嘅，其實佢又唔可以話佢唔衰攞嚟衰。佢好似畫一個場景咁樣啊嘛，冇理由個個都係咁啫。佢畫緊一個舞台，喺舞台上邊嗰個主角就梗係打咗燈啦，係咪？就梗係出啲㗎啦，咁有啲係配角嚟㗎嘛，咁啊梗係同埋咧，佢早期你再睇翻佢早期啲畫咧，好奇怪嘅反為，佢畫一紮醫生，畫一紮嗰啲法官啊、律師啊嗰啲咁樣咧，就個個打側身，就個個頭啊擰咗開嚟，神神怪怪咁樣，但係佢畫得好細緻下嘅即係當時佢就有為到呢個商業而妥協。後期佢就唔為商業而妥協啦，但係成功嘅嘢咧，令到佢變咗失敗。嗰幅畫之後咧，就再啲人就唔中意揾佢畫畫啦，唔再中意揾阿林布蘭畫畫。嗱呢啲咧就又係咁嘅啫，一次唔得，咪即係整多幾筆。嗱呢啲我都會教埋你啊，現場教埋你喺我身邊，唔理想咯，我就覺得你做呢啲底啊唔理想。其實咧就簡單到咧，即係冇理由喺一啲咁簡單嘅嘢耽誤咗咁耐啊！喺我心目中點解搞到咁耐都未搞得掂？呢啲咁嘅一字咁淺嘅嘢，點解會咁樣咧？我接受唔到啊！可以都係咁樣講嗱。正式就係咁樣啫。如果你唔怕污糟嘅，若果你話怕污糟，咪攞支筆咯。嗱，咁呢個你點解你係都要人做呢樣嘢咧？你睇其實我係為你哋鋪排咗一啲嘢嘅，好似到而家其實一早就應該叫你哋嘅畫下啲背景啊，背景有啲嘢啊，其實呢個一早應該咁樣做㗎啦，係喺個人像嗰度咧。耽誤得太耐啦，去到呢度，去到而家呢個時段，你再唔做咧，你啲畫就只係得個頭嘅啫。咁你話好啊，得個頭我都唔介意，咁咪 OK 咯，咁咪冇所謂啦，你自己都唔介意。有時喺我心目中，我話即係講有啲師奶畫得唔係咁好，佢又話自己唔係揾食。我真係講真嘅，咁你中意點咪點咯。我都知道你唔係揾食㗎，其實都係。我都成日有講㗎，我係想教啲後生嘅，因為佢哋仲後生。想佢哋學多啲嘢嘅啫，我都知道你哋係嚟玩嘅。咁係咪你教一個學生，即係教書咁樣啦嚇，唔好講我教畫啦。係咪真係嗰個學生冚唪唥嗰啲嘢錯晒？啊，原來你都知道佢係一個係師奶嚟嘅咁嚇，佢都唔會話咩啊，不過學下嘢啫。
啊錯咗都唔出聲咧，係咪咁樣先？我就真係唔知啦。我又唔係教書嘅，我都強調我都唔係教書嘅，我畫畫嘅啫嘛。嗱，有時呢啲佢就咁樣好求其啊，我哋就俾翻佢，好似我上次你俾翻少少輪廓佢咯，明唔明啊？即係唔好咁樣咯，因為佢。